Hello， 歡迎收睇我哋今集海賊頻道啊！咁我哋今集咧將會為大家介紹就係呢一個決戰之核啊！咁咧佢呢一個咧就係最新嘅 OP16啊！咁啊好開心啦！咁啊可以咧喺一個咧平價嘅情況底下咧就買到兩盒翻嚟咧，就開俾大家睇下係做啲乜嘢嘅。咁啊我都好期待啦！咁啊因為呢兩盒嘢咧出邊咧已經炒到好貴啦，而且咧大家都知道啦，近排咧有好多勁嘅卡鋪開咗咧，咁啊應該係壟斷咗唔少。咁啊，好好彩，而家有兩盒，咁啊事不宜遲啦，快啲開俾大家睇下，今次會中啲咩先？咁我哋咧就好快速咁咧就開咗第一盒啦。咁啊第一盒嘅狀況咧就係而家大家睇到嘅咁樣啦。咁啊我咧就覺得咧今次嘅 R 卡咧都出得唔錯嘅。咁我覺得特別介紹下啦。咁大家睇下呢張 Marco， 我覺得咧佢呢個畫咧個畫風係做得好靚嘅，亦都有一啲日本嘅好舊式嘅嗰啲國藝畫啦咁。咁另外咧仲有就係大家睇下慎平，佢呢個鏈咧做得好好啊。我覺得咧佢係好似有個立體感咁啊。咁另外啦大和啦，佢會有兩個樣嘅，一個咧就係獸形態啦，一個就係人獸形態嘅。咁另外咧亦都好彩啊！我哋係揾埋 R 嘅 Luffy 嘅，咁啊 R Luffy 係啦，好立體感啦，有啲浪啊咁樣嘅。咁啊另外咧我哋亦都中咗啦金蛋嘅特別當就呢度啦。咁啊金蛋咧佢嘅主題咧係好頂上決戰啊，全部都好頂上決戰嘅嘢。咁另外咧有4張嘅 SR 卡啦，咁啊包括有蛇姬啊、錦衛門啊、Luffy 啦，同埋呢個白鬍子啊。咁啊我覺得咧佢哋 SR 卡都係好靚啦。咁啊而且咧 Luffy 咧係同封面嘅嗰個 Luffy 係一樣樣嘅。咁咧我哋一盒裏邊咧亦都中咗一張二畫嘅。咁啊二畫係啲咩咧？噔噔噔噔就係呢個赤犬啦。我呢個赤犬嘅二畫咧，雖然唔係好中意赤犬啦，而且佢呢個動作咧係好明顯係嚼艾斯嗰陣時嘅動作嚟嘅。不過都有個啦，音樂草咧我就冇理由會係唔中意呢張卡嘅。咁啊，但係呢個場景咧對我嚟講咧就唔係太過喜歡啦。咁啊啱啱已經講咗啦，第二盒咧就係峰峰所選擇嘅。咁啊呢一盒咧手氣係唔差嘅，而且都幾勁下。咁啊俾大家睇下先啦，啲 R 卡。咁啊 R 卡咧有我哋咧上次抽咧即係第一盒抽咧冇嘅卡啦。咁啊譬如有呢張 Nami 啊，呢張 Sash 嘅 Nami 啦。一個白鬍子嘅招式啦，同埋桃之助啦，咁啊可能咧黑鬍子海賊團都齊啦，對新咗幾個人，咁啊超好啊！有啲卡係冇撞到嘅。咁另外咧就係佢嘅 SR 卡，咁我哋係有呢3張嘅 SR 卡啦，啱啱重複咗白鬍子啦，同埋咧有1張伊曼同埋1張嘅巴基。佢嘅二畫係啲乜嘢咧？犀利啦，係有2張二畫。咁啊同我哋啱啱嘅 SR 卡咧亦都係啦一樣啦，有巴基同埋白鬍子啊。咁啊呢張巴基咧，亦都係一個隊長卡啦，佢嘅立體感啊超級勁，呢個隊長卡我覺得好靚啊。跟住另外就係白鬍子啦，白鬍子咧都好有型啊，一個背部唔受傷嘅男人，好勁啊！峰峰今次係咧幫我哋抽到2張嘅 SR 卡啊，咁啊今次咧就要多謝佢啦。咁啊金蛋咧，我覺得我哋就抽得唔錯啦，因為有3張二畫咁多啊。咁啊亦都好多謝咧卡普老細啦，咁啊佢好人啦，咁啊出邊咧炒到咁勁嘅情況底下，佢都係俾一個正常價我嘅咧，佢買咗2盒嘅。咁啊，真係呢度要大感謝佢啦！咁另外咧，今次我哋嘅二畫咧，好大關聯啊！當然要抽走張隊長卡先啦，因為點解？赤犬嘅動作就好似根據啱啱所講咁，佢係準備嚼下艾斯嘅。咁但係咧，白鬍子就梗係嚼翻赤犬啦。咁所以呢一個咧有關聯性嘅2盒咧，我覺得咧就真係好正啦！冇諗過係有聯繫啊！咁我哋今集咧好開心地開完卡啦，咁下集咧將會介紹其他嘢。咁啊，都係嗰個咧 Base Shop 嘅細物。我哋一定要介紹俾大家噶嘛，係咪？今次嘅精品咧，我就覺得好多啦。但係咧，我老婆亦都咧好有不滿嘅地方。咁啊，大家想知呢個 Base Shop 嘅精品啊，有啲咩嘢可以令到我老婆覺得唔得嘅咧？就記得留意我哋下一集嘅海賊頻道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就再見啦，拜拜。好啦，雖然咧啱啱講完拜拜，但我想補多一句，呢一張卡咧絕對可以送俾咧你一啲咧好奪嘅朋友嘅，因為大家睇下呢張卡個名叫咩？智障啊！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歡迎俾個 like、share 同埋撳我哋嘅鐘仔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